陪我趕，陪我趕出我們最後可以生疏。誰怕趕？除非彼此已失去了能力觸摸。鈴聲怎會寧靜？難過卻避不過。如果沉默太沉重，別要輕輕帶過。好低音啊！好啊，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啊。今日想同大家講呢，不如我哋而家開始嘗試去同人哋講呢一句説話啊。其實你好重要，你真係好重要。喺你講嘅時候，都提一提自己啊。我都好重要，將呢一種重視嘅感覺去傳遞出去，等大家都知道真係好重要咯。其他嘅身外物、錢財身外物唔重要咯。係啊，你開心，食好啲，瞓好啲，對身體好啲，你就好重要啊。所以好好即係識得去愛惜自己。唔開心嘅時候，唔好等有事嘅時候先至諗。譬如你而家諗我點樣可以安慰自己咧？有邊啲嘅金句啊？或者曾幾何時邊個人鼓勵過你一啲嘅説話啊？記住佢。或者邊啲嘅歌曲，或者你唔開心嘅時候，你會點樣減啊？你會去浸浴啊、跑步啊、做 gym 啊，定係去飲嘢啊、揾朋友啊？總言之就好好準備咯，就唔好喺令到自己原來好多嘢承受唔到嘅時候，好似揾唔到出路咁。其實係有㗎，好多嘢可以從頭嚟過，好多所謂嘅好難面對、好辛苦。係因為你會覺得人世間有好多嘅目光，好多人望住自己啊，好似乜嘢都要同人哋交代啦，得唔得都要啦，跟住甚至乎可能一啲嘅轉變，你發覺咦，啲人唔理自己嘅，以前啲人同我好 friend 㗎，點解好似突然間眾叛親離咧？因為我失敗咗，因為我冇以前嗰個 position，真係人走茶涼，哇咁人情冷暖㗎咁樣。咁唯有就面對佢咯，認咗佢咯，睇下最後邊個係留低喺你身邊。留低喺你身邊唔係話真係喺你隔離坐喺度，而係好似同以前一樣咯。無論你係有幾高嘅職位，無論你係點樣嘅成就，你點樣都好，當你一無所有嘅時候，佢都係依然好似以前咁樣當你係朋友，暢所欲言。所以就係啦，好好識得安慰自己。亦都唔好因為覺得其他人唔識得安慰自己，或者陪伴嘅時候，缺乏陪伴嘅時候，就覺得自己原來一文不值啊，或者冇人理。其實唔係嘅，好多人都經歷過㗎。好多人好需要人哋嘅時候，有時自己 friend 都反而唔得閒㗎喎。係啊，唔關話你有冇朋友嘅事情，係有陣時個 timing 就係咁。有陣時真係會令到你亂諗嘢，咁你就要好好sense 咯，我而家亂諗嘢，我應該行去邊咧？會安全啲咧？我要做咩咧？我要揾邊個好咧？係咪？或者點樣分散注意力咧？咦，危險喎！一個人可能我會唔知做乜嘅喎，係咪？揾朋友，係網上吹水都得㗎，你唔使要識佢㗎，或者揾 AI 頂住先，同佢傾下偈，或者叫 AI 你安慰下我啊咁，都係一個方法咯。你一定要揾咗個方法。唔需要諗個方法係咪好定唔好，一定要頂住先，然之後慢慢放工時間啲同學啊、朋友啊得閒喎，咁你可以揾佢哋傾訴，或者父母啊嗰樣嘢。係啊，所以係好多嘢係有轉機嘅，但係我哋需要時間去沉澱，唔使急，唔使諗得咁好似翻唔到轉頭，係可以有人同你一齊行，但係有陣時有啲人連身邊人都唔敢講出口。身邊啲人唔係察覺唔到，就算察覺到都唔敢問，所以唔好諗住人哋唔關心自己啊，驚㗎其實，驚你唔中意人哋問，係咪？你都有聽過㗎啦，我唔係咁輕易講嘢俾人聽㗎，要等人叫開我把口，或者我唔會咯，你啲人點樣叫開我把口我都唔會講咯咁，其實好轉牛角尖㗎，叫又叫唔開你把口，但係其實你內心好想人哋關心你，但係點關心啊？係咪？所以你都要留翻個路口俾人哋去關心自己，自己識得安慰自己。
從今開始，記住提自己你好重要，無論你點樣挫敗都好，發生咩事都好，仲可以㗎，仲可以行落去㗎。唔好諗到好多人望住自己，或者以後條路啊咁樣，淨係諗今日、聽日、今個月。你過咗今個禮拜，完成咗，我輕鬆咁過咗啊咁你就等於完成目標㗎啦。再下一個禮拜我試下揾朋友，等我開心去玩下先。咁又要完成第二個目標，咁你就慢慢你都會成個人都會開朗翻啲啲。所以好多嘢都需要方法，未必話一朝一夕做到，但係唔好氣餒，唔好灰心。記住同自己同其他人講，你好重要㗎，其他嘢唔重要。真係身外物唔重要，你自己好重要。食好啲，瞓好啲，對人好啲，對自己要更加好啲。好啦，祝福大家繼續努力，係咯，記住啊，你係好重要嘅。